Hello， 大家好，我係 Jackie 啊。有睇開我嘅片嘅朋友咧，都知道我咧係瘋狂地買玩具，好中意儲玩具嘅。咁咧早排我已經拍咗呢個嘅超合體大作戰嘅呢個胡迪版，咁咧啱新鮮滾熱辣出爐嘅。哈！超合體大作戰巴斯版，佢官方就係話咧1月27號就會出呢個嘅巴斯版嘅，但係今日1月25號咧，我喺網上面話好想快啲有嘅時候，個 friend 就喺 Facebook po 咗張相，就話旺角已經有得賣啦，咁我就即刻買咗翻嚟啦，即刻開箱。同之前咧胡迪嗰盒一樣啦，咁所以咧我都唔多作介紹入邊有啲乜嘢噶啦。咁由於咧上次咧已經好興奮完啦，咁所以今次嘅興奮程度咧都冇咁大，因為咧大概知道個朗係啲乜嘢噶啦。如果大家想睇翻胡迪嗰個開箱嘅話咧，可以去翻下面嗰條 link。咁打開咗入邊咧有說明書兩本嘅，一本就係教你點樣砌巴斯光年嗰個超合體大作戰啦。咁另外一本咧就係咧教你點樣將巴斯同埋胡迪兩個嘅超合體大作戰咧合埋變成超合體嘅。主角有巴斯光年，有兩隻三眼仔。點解三眼仔唔係有3隻嘅咩？有支火箭，哇！同埋呢個勁啊，哎呀，同埋呢個勁啊，成個巴斯光年嘅飛船啊，正啊，好靚啊！好，而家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將佢哋合體啦。好，咁佢第一個步驟咧就要將呢個貼紙黐落個火箭度啊。咁因為我呢個用嚟收藏啦，咁所以唔捨得黐嘅，咁我決定唔黐啦。好，咁要開始變身啦。首先整架飛機先。哇！一反出嚟睇下佢個樣，好醒神啊！感覺咧佢巴斯光年呢個咧比起胡迪嗰個咧好似實淨啲啊！你聽下。連呢啲咧都好似咧紮實啲㗎，即係就要搞巴斯啦。呢嚿咧永遠都好難攞啊！上次胡迪嗰隻又係咧搞勁耐嘅隻蛋球，真係咁樣塞入去？啊，唔係，原來要掀開。哇！巴斯光年呢個真係實淨好多。好，搞掂！超合體大作戰巴斯光年版咧，比起胡迪版咧容易砌好多嘅，用咗大概15分鐘嘅時間咧就已經砌完啦。呢個正。好啦，咁而家咧一套兩隻嘅超合體大作戰，胡迪同埋巴斯咧都已經砌好啦。咁而家準備咧就要將佢兩隻咧已經合體好嘅，就係砌埋變做超合體。啊，又要逐個拆出嚟嘅。終於將巴斯同埋胡迪結合埋一齊，你睇下勁大隻啊，好大隻啊！呢個呢，我諗後面呢都冇位擺啊，要真係將佢呢拆翻件入翻盒擺喺上面嗰度算啦。好啦，咁今次呢個開箱呢，哇，要最好勁！好，咁今次呢個開箱呢，咁就嚟到呢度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條片嘅話，不妨俾個 like 我，或者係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下次見，拜拜。